天父，我哋為大埔宏福苑火災中所有受傷、失去家園以及失去親人嘅家庭祈禱，求你親自醫治、安慰、扶持佢哋，亦紀念為救人而殉職嘅消防員，並求你照顧佢嘅家人。天父，我哋亦為香港政府祈禱，求你賜掌權者智慧同勇氣，坦然面對責任，承擔疏漏，深入調查，公開真相，並真正改善屋邨維修、施工安全、審批制度公正，以市民安全為最優先。捨棄金錢誘惑，制定對市民最好嘅政策，避免悲劇再一次發生。求你感動在位者，以生命為本，以人民安全為首位。願你祝福香港，醫治呢一片土地，安慰香港市民嘅心，釋去佢哋嘅眼淚，保守每一位居住喺香港嘅人。阿們。